炫加你魚丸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 張雨晨。靜待你空虛，離神觀海，未碰觸到相見，亦夠在。你在中年好聲音的舞台上獲得很多觀眾喜愛，回頭看這段旅程，是在哪一刻讓你覺得自己真的蛻變了？睇返成個比賽，我覺得我最大嘅蛻變應該係喺一生何求嘅時候。一生何求，迷惘裏永遠看不透。因為我當嗰一刻我唱呢首歌，其實我係冇諗咁多嘅。平時我唱歌會諗好多嘢啦，即係呢邊要點唱啊，我要點設計，咁個舞台或者可能個動作應該點做啊。錄製比賽時，有沒有發生過什麼舞台小插曲或幕後趣事？所以我記得最大印象嘅就係同 Chantel 一齊唱許願嘅時候啦。地只是感覺，數千人叫永遠，相信你有遞來一杯熱咖啡。佢其實係好細個嘅一個女仔嚟嘅，咁我都大哥哥嚟啊嘛，但係嗰首歌係好甜蜜嘅喎，兩個一齊笑咗場咯，因為唔得啊，好尷尬。有沒有一首經典曲目是你一直很想嘗試，但一直沒機會嘗試？經典歌咯，其實係真係好好聽嘅，同埋係好容易產生共鳴，尤其是啲歌詞啦，係即係講緊我哋人生嘅嘢嘅好多時候。但係咧有一啲經典歌咧係我唔係咁夠膽去挑戰嘅，就係可能係啲比較 rock 啲嘅歌啦。但係如果要去唱嘅話咧，我就可能會將佢改變成比較柔情版，可能係自彈自唱鋼琴啊，輕描帶過嗰個感覺。假設在經典名曲歌唱大賽裡，參賽者選了一首跟他切身經歷完全不同的歌，你會怎麼幫他唱出感覺？其實呢個時候咧，最緊要就係考你嘅 imagination 啊，你嘅想像力。你要想像出一個故事係點樣去行嘅。冬天啊，落緊雪，可能自己從來都未見過落雪，但係我要感受一下，即係我要 imagine 想像而家落緊雪啦，我喺個街度行緊，哇嗰種凄涼感，又或者係嗰種好舒服、好 relax 嘅感覺。如果咧自己冇辦法做到呢件事情咧，我覺得咧係最好就係可以揾一個有經驗嘅老師啦，可以去 guide 住你，去幫助你。最近在香港辦了場與陳同行粉絲見面會，感覺如何？我覺得每一次嘅見面會咧，都令我都有好多嘅感觸㗎，因為好難想像到就係自己會有咁多鍾意自己嘅歌迷朋友啦。其實已經唔似係見歌迷咯，比較似係見屋企人啦。係啊，已經係我覺得係超越咗個朋友嘅感覺，因為佢哋俾咗好多愛同埋好多溫暖我。有一支眉鉗嘅，咁嗰支眉鉗係萬能眉鉗嚟嘅，因為我開信呢又係用嗰支眉鉗啦。跟住佢哋就話：阿雨晨，你唔好用眉鉗啦，遲啲你又要攞嚟鉗你嘅眼眉，唔係咁衞生。所以咧，佢哋就寄咗一支開信刀俾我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我啲歌迷朋友咧，即係好似屋企人咁咯，佢哋會好注意我用啲乜嘢嘢啊，同埋乜嘢會更適合我更好㗎，佢哋就會寄過嚟俾我咁。小象不用工作的一天，你會怎麼度過？我會去樂園咯，即係 theme park 咯，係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去 theme park 嘅人嚟嘅，因為我覺得係次次去親 theme park 嘅時候咧，好似個細路仔咁樣，會發晒癲嘅，會發晒癲嘅。分享接下來的計劃。接住落嚟呢，我就會有一首自己嘅新歌啦。咁呢一首新歌其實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，跳舞嘅廣東歌，都希望大家中意。咁今年年尾呢，12月31號呢，就係大除夕之夜呢，我就會喺香港開一場自己嘅 concert 啦。所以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嚟參與，一齊同我跨年慶祝啦！耶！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me. Thank you.
有乜嘢生日願望啊？咁第一個願望梗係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因為健康真係好重要啊。第二個願望啊，希望大家都揾到錢發達啦。第三個願望，我希望可以一直不停地喺唔同嘅城市開演唱會，呢個係我好想做嘅事情。Yeah.